我唔係唔贊成去賣呢一個業權，又或者即係政府你都要話俾我哋聽點解有咩理據去唔俾我哋去呢度去重建，而去話翻俾我哋啲居民聽。其實我哋係個訴求好簡單，你話即係你話要我哋去換個第二間屋冇問題嘅，但係我哋而家係乜都唔清楚、乜都唔知道嘅情況下去賣，所以我帶住兩個屋企，我哋係帶住兩個屋企，我係好困難咯，對我嚟講，18歲到而家呢一刻嘅時候，我第一次係有咁彷徨嘅感覺，我係唔知道我聽日究竟係要點樣，即係呢個問題係好辛苦、好難受啊！係嗰難受位係我應該要點樣去做？點樣去做一個正確嘅決定？我諗唔到咯，係啊，我唔係唔係話我去反抗一定要去唔跟你哋政府行，但係我係唔知道後邊嗰條路你想我哋去點樣行。你話去賣業權，我究竟我跟你個條隊去行嘅時候，我究竟去扭換扭邊一度，我自己都唔知道，因為全部都係抽嘅。你有10個屋苑俾我都唔即係好啦，我中意嗰個屋苑，我去揀嗰個屋苑，但係原來我抽唔到嘅時候，我下一步係點樣咧？喂，大佬，我自己屋企仲有個仔，即係我都要諗我個仔，喂，係咪呢一個區適合佢要去做咧？即係我講緊嘅係一個好現實嘅問題，唔係話我唔想去做，而係我係解決唔到呢一樣嘢。